該晒 Dr. Yu 咁我哋咧而家有啲時間，咁我有啲介紹下一個我哋 Project M Square 嘅一個工具，係我哋係為學生而設嘅，同埋家長而設嘅一個理財嘅工具。頭先我哋嘅同事 Alison 都講過啦，其實 Project M Square 我哋其中一個好大嘅宗旨咧，就係希望可以啲小朋友學到一啲我哋覺得係佢需要，即係出嚟社會之前，佢係需要有嘅生活技能。咁其中理財係一個好大嘅部分。咁所以除咗我哋去學校教小朋友，咁我哋亦都有網上學習平台俾唔同嘅學校咁去上堂之外咧，其實最緊要生活技能咧，最重要就係俾佢實踐。咁所以我哋有一個工具咧，係俾小朋友或者幫家長咧，點樣慢慢可以教導小朋友，睇下佢可唔可以養成一個良好嘅理財習慣。咁我哋頭先我哋講過啦，零用錢管理成好習慣啦。其實管理錢咧，其實有幾個範疇嘅。第一樣啦，我哋覺得佢要識得點樣去賺錢，佢要知道咧，錢係需要努力而賺嘅，咁佢先至會珍惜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一陣間我會介紹我哋嗰個工具咧，其實係一個專係俾學生用嘅 Visa card，但係其實佢係 store value 嘅，即係好似八達通咁嘅，要個家長先入咗錢，其實就係愛嚟俾家長用零用錢嘅發放嘅。咁佢哋裏邊咧，佢哋會有一個賺取嘅功能啦。咁點解我哋要佢賺咧？咁其實就係責任感啦，即係你唔係無條件俾你嘅，即係譬如大家喺同一個屋企度住咧，每個人都有佢自己嘅責任，即係我哋好贊成咧，學生係應該分擔屋企嘅家務嘅。咁所以呢啲每一個人喺屋企咧，佢都有佢嘅工作咁。咁另外第二個咧就係有一個功能就係俾佢儲錢，就好似頭先 Dr. Yu 咁講啦，就係可以訓練佢嘅耐性啦，同埋咧延遲滿足，即係你要經過努力，最後達到自己嘅目標啦。咁即係嗰個真正嘅快樂。咁之後咧，我哋亦都會有預算嘅。我哋嗰個app 裡面要俾佢哋嘅預算。咁我點解就教佢哋咧要做 planning 啦，要睇 big picture，唔係而家今日想買咁就衝動咁就去買咗。咁等佢哋咧可以預先諗下，就算用呢個錢就係一個 practice 啦。咁但係希望佢可以將呢個技能咧，到第時做乜嘢都係諗一諗 big picture 先。咁呢個有預算嘅功能啦，之後就消費。當然我哋一間個 card 咧，我會 detail 啲講下，就係佢可以好似Visa card 咁嘅，其實所有地方收 Visa 嘅佢都可以用。咁但係我哋最重要俾佢消費咧，重點咧係我哋會嗰個 app 咧係會話俾佢聽，佢分析咗佢係啲錢用咗喺邊個 category， 同埋同佢個預算有咩出入，就係俾佢一個自省。即係每次用完之後咧，其實啲小朋友佢用咗佢唔覺嘅，咁即係佢要自己睇咗嚇，原來我用咁多錢喺買零食㗎，咁可能佢之後可以睇翻嗰個 chart 咧，佢自己先知。最後嗰個 P 咧就係捐獻，我哋唔係要小朋友捐好多錢，但係我哋希望咧可以由細到大咧就教佢哋每個月咧，當你有錢嘅時候，撥少少諗下可唔可以幫到身邊嘅人，咁呢個就係即係同理心嘅培養啦。好。咁呢個我唔講好多呢啲 detail 啦嚇，咁呢啲其實咧就主要係講其實喺外國德國咧，佢哋有啲研究就講，其實小朋友咧，你越早俾佢自己管理嘅錢咧，佢就越有機會可以去練習。你唔使俾佢好多錢，咁但係你要俾佢知道咧，嗰啲錢咧係佢自己需要管理嘅，用完咧就係冇嘅，咁佢就先正會感覺到哦，原來錢係一個 limited 嘅 resources。咁呢個係有，即係其實成日都有啲家長問我哋啦，即係應該俾幾多錢先正常啦。咁呢個就好 depends on 唔同嘅需要啦，即係佢需唔需要自己搭車翻去啊？佢需唔需要喺學校食飯啊？咁帶飯嗰啲。咁一陣間如果有興趣嘅，我可以叫 Alison 同你哋解答下呢個問題。好啦，咁家長如果你俾咗錢佢咧，俾佢自己管理啦。咁但係有啲嘢咧，我哋又要堅守嘅喎。咁如果你俾咗錢佢，
自己管理啲零用錢啦。咁你就唔好咁多意見，你就要俾，即係你可以俾啲 guidelines 佢，但係你唔好每一次佢用完錢啦，你買咗啲乜嘢啊？用咗幾多錢啊？哎呀，你梗唔好買呢個啦！你做乜去 City Super 買啊？點解唔去惠康買？嗱，咁呢啲就我哋就覺得，如果你俾一個錢佢咧，你其實就係俾一個責任佢咧，俾個 power 佢自己 make decision。咁你就唔好成日都去批評佢 make 咗嘅 decision。就你希望咧係佢為佢自己嘅 decision 負責之後，自己學識嚟到下次 make 一個更加好嘅 decision 啦。好啦，呢個就係 solo money， 其實係乜嘢咧？其實呢個 solo money 就係我哋，就係嗰一個頭先所講嘅，我哋嗰一張理財嘅儲值卡啦。咁呢個我唔講咁多數據啦，但係其實喺香港咧有個 research 就係有80%嘅父母都覺得咧，喺佢個子女出咗嚟做嘢之後咧，2年內佢都繼續要即係財務上支持佢嘅。咁其實呢個係幾奇怪嘅現象嚟嘅，因為其實佢如果已經自己出社會識得賺錢，點解你個大部分嘅家中都覺得佢仲需要有呢個需要去支持佢？因為佢哋覺得佢啲小朋友未必係識得點樣好運用自己嘅錢。好，講下我哋嗰個頭先嗰個卡先。咁嗰個卡咧其實係一張Visa 卡啦，就係儲值嘅 Visa 卡，你可以當佢八達通咁。不過佢係就係所有 Visa 嘅 network 都用得嘅。咁另外就有一個 app 嘅。咁嗰個 app 咧就係有我哋頭先講嘅所有功能嘅。咁係好容易用嘅。咁就係我哋其實特別係由小學生到中學生咧都可以用嘅。我哋設計俾係5至17歲。咁另外咧，俾小學生個學生會拎住嗰張卡啦。咁父母就會有個 app。個小朋友如果佢自己有電話嘅，佢都可以自己有個 app 嘅。咁就有呢5大功能啦。咁我哋睇下，我直頭俾個版面你睇啦。好，賺錢，咁點樣賺錢咧，小朋友？咁我哋係鼓勵父母咧多啲叫小朋友喺屋企做嘢嘅。咁你可以用零用錢點樣發放，就可以俾佢用佢嘅勞力去賺佢嘅零用錢。咁我哋覺得每個小朋友都應該分擔屋企嘅家務啦，正如我講。咁你可以喺佢幫手做咗嘢嘅時候，嚟俾佢 extra 嘅機會去賺多啲錢。咁我哋都覺得俾個小朋友機會去賺錢，用佢嘅勞力去賺錢咧，係 perfectly OK 嘅。咁然之後你可以 assign 幾密啊，做幾密啊，幾耐做一次啊？你做完之後可以有幾多獎勵啊？咁當然有啲嘢咧，我哋就唔贊成，就係講錢嘅。咁所以咧喺個 app 裏邊咧，就亦都你可以揀俾錢佢，亦都可以揀俾一啲係即係 recognition，就係我哋叫星星。就譬如有時係有啲佢好嘅 behaviour，可能佢未必係真係做咗啲嘢，但係有一樣你覺得哇，你今日真係幫咗一個人，即係令你覺得佢係好好喎。個小朋友做咗一個好好嘅行為喎，咁你可以俾啲星星佢。我哋都鼓勵家長可能俾啲星星佢，就可以換到一啲即係可能啲 experience 啊，去朋友屋企瞓一晚啊，佢可以決定個週末做啲乜嘢啊，一家人咁等等，即係唔係淨係講錢嘅咁。好啦，另外咧就係支出啦。咁我哋嗰個 app 裏面咧，佢會有一個咁樣嘅支出嘅限度，佢就係其實係 budgeting。我哋鼓勵父母同個小朋友一齊做。咁我哋咧會已經 categorize 所有嗰啲 Visa 嘅商戶，係佢譬如係entertainment 類啊、食嘢類啊、交通類啊。你早啲同佢做一個 budget，等佢知道大概自己每個月幾多錢係用喺唔同嘅 category。好多人即係可能佢知道自己每個月用幾多錢，但係佢唔知每一個類別佢其實係使緊幾多錢。咁呢一個咧，你可以同個小朋友一齊坐低。咁我哋嗰個 app 咧，譬如你 set 咗個 budget 咧，譬如 entertainment，我唔知有幾多小朋友係有打機咁樣，要會課金咁樣嘅。咁咧，我哋咧就係覺得呢個，因為我哋嗰個 Visa 卡嚟嘅，咁所以咧點樣杜絕有啲會攞去咧？咁我哋就你可以喺嗰啲 online gaming 嗰度咧，你 set 到0，咁佢就唔會用得到啦。咁如果有啲屋企係我每個月可能俾佢10蚊去打機嘅，咁你咪 set 10蚊咯。因為一過咗嗰個咧，佢就用唔到噶啦。如果嗰個類別咧過咗嗰一個類別嘅限額咧，佢就用唔到噶啦。咁當然即係 the same for 娛樂啊、食嘢啊、交通啊等等。
另外咧，每一次佢用嘅錢咧，你都會即時會收到家長個電話，會即時收到佢喺邊度用錢，用咗幾多錢。咁所以呢個係非常之透明嘅。咁我哋可以家長就暗地裏其實知道晒佢嘅 spending pattern。咁另外亦都我哋都鼓勵家長啦，每個月同個小朋友睇下佢嘅 spending 嘅分析啦，咁可以睇下有冇需要改變佢嘅 budget 啊，或者改變佢嘅財務習慣咁樣。另外咧，好多心理學上咧就係其實原來依家我哋成日都用電子工具，好多人咧唔知道自己用咗錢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好多專家就提議我哋所以我哋有個版面咧，其實佢係會 show 晒啲銀紙俾佢睇嘅。佢每次用咗咧，佢就會少咗。因為如果淨係一個數字咧，佢唔多覺少咗嘅。但係佢睇到又冇咗張錢啊，又冇咗張錢啊，咁佢先感覺到啲錢係越嚟越少。咁所以我哋個 app 裏邊咧，亦都會顯示咧，其實佢個 wallet 裏邊咧係有幾多張錢。另外中間嗰個咧就係頭先啊 Dr. Yu 講啦，就係儲錢係俾佢睇到佢自己嗰個 progress。哎呀，今日又多咗啦，又近咗啦。到佢完咗嘅時候咧，即係等佢知道佢每隔一段時間咧，佢都係有越嚟越近佢自己嘅目標嘅。咁就希望佢更加有動力去做好啦。最後嗰個咧就係捐獻啦。我哋有嗰個 app 咧係 link to 好多唔同嘅慈善機構啦。咁小朋友可以揀佢自己中意嘅慈善機構。咁我哋 again 注重嘅唔係捐幾多錢，而係佢有冇一個習慣，恆常咁可能每個月都捐一次，唔使多嘅，可能5蚊、10蚊咁都可以。咁希望可以養成到佢有呢個分享嘅習慣。咁呢度咧就係好多我哋會可以有好多分析嘅，俾小朋友，譬如actual versus budget 啦，或者係每個月嘅 comparison 啊等等。咁可以希望家長同小朋友咧都可以一齊睇翻個小朋友嘅 pattern，咁令到佢可以做得更加好啦。之後係啦，呢個其實我哋點解會整呢一個咁樣嘅工具出嚟咧？咁就係因為其實我哋做好多理財嘅教育啦，咁但係我哋都希望其實佢哋係咪真係可以擺到喺佢日常生活裏邊咧？咁喺呢一個工具裏邊咧，我哋就可以睇到個小朋友究竟係學到幾多，咁有邊樣嘢佢係做得冇咁好嘅，咁我哋就可以喺嗰一個範疇度咧俾多啲 training 佢啦。好，其實咧頭先Alison 都有講啦，我哋嗰個 Project M Square 嘅課程咧就喺香港160間學校咧度已經係同我哋嘅合作伙伴一齊做緊㗎啦。咁而呢一張卡咧，其實係啱啱今年幾個月前咧，我哋先正啱啱試驗嘅。我哋邀請咗咧1000個香港嘅中小學生去同我哋用咗由7月份開始，6、7月、8月係啦嗰陣時開始用嘅。咁而家咧佢哋一直都用緊嘅。咁呢個咧我哋好鼓勵咧家長可以申請呢個俾佢哋小朋友，因為我哋係好適合發放零用錢用啦。一嚟佢係比八達通更加安全，因為隨時咧你可以關咗嗰張卡嘅，如果揾唔到嘅時候咧可以 switch on switch off 嘅。咁我哋亦都覺得呢個係好好嘅課程，即係人生嘅課題，可以同小朋友一齊傾拎出嚟，因為有呢一個東西嘅時候咧，可以同佢一齊喺度 discuss 嚇。咁有啲其實坊間我哋都知道有啲可能係記錄自己嘅消費啊，咁唔同嘅 app 嘅。咁但係如果係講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app 係做 payment 嘅，即係去俾錢啊。咁但係佢如果喺所有嘢即係儲錢、賺錢俾錢、捐獻，所以喺晒同一個 app 裏邊咧，其實就比較少啲係 for 喺香港嚟講。咁所以呢一個係一個產品咧，係香港咧係暫時係比較俾小朋友用嘅係比較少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全部嘢咧，其實都係 under 家長嘅控制。當然你擺幾多錢落去，俾佢 account 係你控制啦。佢每一個 category 可以用幾多錢係你控制啦。咁佢每次用錢你會知道啦，同埋你亦都可以隨時喺佢個卡度攞翻錢出嚟都可以。咁亦都如果佢話好大頭蝦唔見咗，你都係一個
一個 switch 咧，你就可以 on and off 佢嗰張卡㗎啦。係啦，咁呢啲就係之前我哋7、8月嘅有啲小朋友攞咗我哋嗰張卡去消費啊。咁佢哋個個都當然佢哋啲小朋友第一次有自己嘅 Visa 卡。咁但係呢雖然呢個係自己係 store value 嘅，就唔係 credit card 啦。但係佢哋第一張擁有自己第一張 Visa 卡啦，好多小朋友都係好開心。我哋收到好多家長啊小朋友嘅 feedback 咧，佢哋發現用家長錢嘅時候咧就好闊佬。當自己錢嘅時候咧，就好謹慎啦。我唔知呢度家長有冇試過咧？小朋友同你去食飯咧，去餐廳成日都要叫嘢飲嘅，識30蚊一個可樂佢都會叫嘅。咁係當佢發現係自己嘅錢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同你講71係5蚊一罐，我都係唔叫啦咁樣。即呢個係即當佢係自己錢定係你嘅錢咧，係有好大嘅分別嘅。咁呢啲咧就係用咗我哋卡去買自己想要嘅嘢啦。咁呢幾個小朋友就有啲就係話儲咗個目標錢罌咧，希望可以儲到有一日可以請成家人出去食飯啦。咁呢啲我哋都好鼓勵啲小朋友可以試下咁樣。然之後有啲就係想買書啦，有啲就特別中意，因為佢話佢好中意有個任務呢個啦，因為平時係固定嘅佢嘅零用錢，但係佢而家發現原來有樣嘢可以叫多勞多得嘅時候咧，佢就狂做咯，佢咪多啲錢咯。咁所以你要俾個小朋友咧有個概念，就係原來你肯做咧，你就有機會可以得到更多錢咧。咁佢就會好願意去分擔家務。咁嚟緊咧，我哋亦都會再推出嘅呢個，因為暫時我哋之前就係by invitation only 啦，7月份嘅時候。咁我哋12月份咧，可能年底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再推出一次嘅。咁所以如果家長有興趣受邀請去申請呢一張 Solo Money Card 嘅話咧，可以喺你填呢個今日個 talk 嘅問卷嘅時候咧，都可以 mark 低俾我哋聽，你係有興趣申請呢個 card。咁到時咧，我哋會邀請埋你參加我哋年底嘅launch 嘅嚇。咁之後係你可以 scan 呢條 QR code。咁之後嘅時間咧，我可以交俾 Dr. Yu 解答下唔同嘅家長或者線上嘅家長嘅問題。好嗱，咁啊時間唔係好多，不過你盡量留低好嘛？我用呢個咪。我有個補充咧，即刻要你諗一諗。嗱，唔係嚇你係真嘅，因為我做咗咁多年輔導，20歲至25歲度咧，多數機會你個仔都會出嚟做嘢嘅，多數機會。你知唔知第一個月出糧，你同佢嘅關係會好大嘅衝突？係我咁辛苦我揾㗎，係嘛？你係稅務局啊，而家係嘛？即係俾幾多你咧？哇！真係老豆老母都反面嘅，反面嘅。兩夫妻都反面，個媽就話應該佢自己嘅，阿老豆唔得，兩公婆都反面。如果你唔預備定喺而家同佢慢慢咁傾入去咧，到時咧就不堪設想。嗱，細姐，我諗1萬蚊上落到人工啦。咁你用個數學嚟計，佢第一次揸住1萬蚊啦，好興奮，佢一定要買翻好多嘢，係喺你即係喺你任備底下唔得嘅，係嘛？佢要買咁啊 OK 嘅，但係唔可以個個月咁樣，亦都唔可以一次過用錢買。除非佢喺中學嗰6年咧，佢已經習慣咗，譬如 Form 1係100，Form 2係200，中6就係600。佢使慣咗用錢嘅技巧咧，第日佢一個月用翻1200蚊嚟做佢自己嘅所謂交際費咧，佢有經驗好多嘅，係嘛？如果唔係我唔信佢有經驗咧。揸住1萬蚊點用嗱？即係呢個係一個好近會發生威脅嘅事情嚟嘅。如果你唔喺自細訓練佢，我真係諗唔到佢嘅天才到盡會點做，我真係諗唔到嗱。我個辦法嗱，當然嗱，佢哋係專家，即係錢嚇。我個辦法教佢喺你度揾錢個辦法係咩咧？就係但係好良性嘅，好良性嘅係咩？就係訓練佢每日咧寫日記。識佢點樣用錢嘅日記，用錢嘅。譬如今日佢去買旗嚇，人哋佢諗住俾1蚊，點解都冇散銀？哇！抌咗10蚊落去，哇！肉赤到瞓唔着㗎嘛。
嗱，咁佢將你經驗寫出嚟，然後咧反省下，點解我俾10蚊買期咧，我感覺比較負面嘅咧？點解我唔覺得自己好光榮喎？係嘛？我樂於助人嘅程度好大方喎，點解我唔得嘅咧？嗱，佢試下諗下個解釋，嗱，呢個好緊要喎。嗱，唔怪佢嘅，俾10蚊甚至1蚊唔俾都唔怪，要解釋點解我做咧？點解做咁樣做咧？你解釋，俾3個可能嘅解釋。嗱，當然未必係準確，但係佢試圖解釋嘅時候咧，佢留意到自己啦，佢留意自己啦。嗱，一篇嘅日記可能100個字寫完㗎啦。如果你俾個獎金，譬如假設啦，10蚊買你個稿，譯埋英文係20蚊嚇，中英譯本。哇！你個仔哇發啦咁樣，搏命日日寫咁樣。嗱，當然你日日都蝕20蚊俾佢，但係咁樣喎，佢中英文會好流暢，係嘛？寫到上中6真係唔得了。第二，佢了解自己咧多咗好多嘢，佢發現到唔單止係一日。自己個 pattern 有個習慣嘅，原來用錢咧咁隨便某啲地方佢嘅解釋就係佢覺得唔值，原來佢有個價值觀喺度嘅。嗱，你乘機咧，因為你係贊助商啊，俾10蚊20蚊都好，佢一定會俾你肯答你一啲嘢嘅。嗱，你就好傾好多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又唔係僱員關係，咩關係使乜睬你啊？係嘛？但係你答咧。可能佢覺得就係，喂，下次好啲，有冇啲特別啲諾貝爾文學獎俾我啊咁樣？喂，有啲機會啊。嗱，咁樣嘅時候咧，你個關係好好喎。即係我覺得咧，俾啲錢嗱，好過日日都俾啲鞋去擦，你冇咁多鞋嘅係嘛？你俾一啲嘢佢做嚇，又用到佢學問嘅，又用到佢用心嚟對待自己嘅，有好多同你嘅關係嘅，又寫好啲中英文，有咩唔值啫？係嘛？嗱，即係有時咧，我諗呢個係其中一個我個假設啊，就係。我哋俾一啲開放經濟俾佢，係嘛？即係等佢咧試下諗下喺你度做手腳。但佢寫下咧，佢竟然間有人會提議喎，阿媽可唔可以我評阿媽使錢啊？咁樣得，你又試下寫下咁樣，你唔激嬲我都有10蚊嘅。即係可能因為咁緣故咧，佢睇到原來我呢個習慣咧嚟自我跟阿媽學嘅。我越寫越覺得呢個 pattern 好似阿媽。嗱，俾佢個機會開放佢嘅題目到個 V 字。我們是這樣用錢的，研究屋企嗱，呢個關係會唔同咗喎，由自己跳咗出嚟。即係我提呢就係咧，如果我哋一齊搞啲咁嘅學會啊，鼓勵呢啲文章俾我哋睇下，我哋評下，俾佢得獎啊。當然你好啊嚇，即係買300蚊支票咁啊俾佢啊。但係對佢嚟講咧，呢個佢嘅光榮嚟嘅，佢寫咗30篇，咁有影響喺學校喎，可能校長老師都好欣賞嘅，即係覺得。我哋嗰啲小朋友唔識諗呢嘢，竟然間你個仔去交代自己用錢用到咁嘅心機係嘛？咁可能佢影響學校嘅學作風氣都唔出奇嘅喎，係嘛？即係我哋一齊咁樣俾啲心機諗下。我覺得香港咧好需要俾啲年青人咧有個自發性喺度，但係有鼓勵嘅啊。呢個鼓勵唔係無端端送大獎嗰啲嘅，咁等佢學下咁寫都有幫助啦啊。咁第日諗到我哋繼續一齊商量，好嘛？好啦，聽下佢問題先，有冇問題啊？係有，歡迎。係。咁我個女又今年中2啦嚇。係啊，咁啊中2，咁佢就比較內向，咁但係通常佢性格嚟噶嘛，你要將佢擁去另外一邊，其實係好難噶嘛。咁有冇啲嘢經驗、啲技巧可以分享下？即係由左邊擁去右邊，或者由右邊擁去左邊。好好啊！嗱，呢啲就第日搞下啲父子型、父女型都幾好啊！嗱，點樣擁咧？記住咧就係嗱，做父母最難嘅嘢咧，就係你係要無限期嘅耐性咧嚟改變個細路仔嘅，冇指定邊日佢會變到幾多嘅。嗱，咁啊似咩？似醫生開藥，唔會開好重嘅，咪食瓜梨係嘛？輕又冇用嘅，輕又醫唔到你。咁通常點試咧？就係咧，大約估計佢做1-2次就知道大約咁上下，然後決定嘅。嗱，譬如內向，佢靜。唔睬人，唔中意傾偈，唔識，咁好簡單啫。喺個親戚裏邊揾個細過佢嘅，細佢2年嘅。譬如你個女係幾多歲啊？13歲好啊，揾個9歲嘅，好靜嘅，然後叫佢同9歲一個，一齊落公園行下，
咁啊當然兩個啞人咁行啦，係嘛？即係咁行下咧，但係你又俾到10蚊喎，交代佢請佢飲汽水食雪條喎，咁佢又問啊，朱古力定係咩啦咁樣？咁佢又問啦咁樣，咁好啦。你發現到你個女咧，經過1個鐘頭同佢行一行之後咧，佢翻嚟勇咗啲喎。佢講俾你聽咧，佢曾經點樣影響呢個9歲喎？嗱，做一啲佢範圍裏邊容易程度高一啲嘅嘢，等佢成功啦先。好啦，下次開約揾個同事，揾個11歲嘅，你個女又去行公園。嗱，佢翻嚟仲醒，係嘛？竟然間咧3次不出3次，同翻13歲都傾到偈。嗱，即係話咧，由佢覺得冇咁難嘅開始，咁慢慢升上去。一嗱就去翻9歲啦，又再嚟過走2轉咧就得噶啦。咁再遲啲咧，唔好1個啦，3個人，再遲啲咧多幾個人，但係都係內向嗰啲嘅喎，都係靜嗰啲喎，唔好揾啲嘈閉嗰啲喎。佢喺嗰堆裏邊咧，佢有啲信心咧，起碼做內向裏邊冇咁內向嘅人，呢個係我哋嘅目標，係嘛？因為天性冇得改嘅，佢係唔中意咁喧嘩咁咩咧？呢個係佢快樂嘅原因嚟嘅。我哋唔好改佢，不過令佢有 extension， 即係咧佢個伸展力，稍為傾下我都無妨嘅。雖然我唔可以成日同人傾偈，但係起碼我答你冇乜問題。我主動問你我就唔得，但係答你我答到嘅，即係等佢改變到咁樣先嚇。咁其實任何細路仔咁嘅啫，外向一樣。如果佢太中意去街嗰啲，你俾佢遇一個中庸之道一啲嘅，玩到咁上下佢翻屋企嘅，咁等佢同佢交流下咧，佢覺得自己唔好咁盡咧，佢會稍微歪翻啲，因為佢想贏到呢個人中意同佢做朋友。咁呢啲全部講到尾都係個設計嘅問題，即係我哋識設計俾個細蚊仔一個可以進入軌道嘅嘢。呢啲可以大家遲啲可以研究下嘅，係好嘅。不過最重要就係咧，父母咧都要做到嗰種標準，係嘛？即係好多時候咧，個仔好靜，咁我醫個仔嘅時候咧，一傾我就發覺到咩事啦，就因為佢老豆唔出聲嘅。於是咧，我叫佢阿媽翻屋企咧，攞張紙巾擺落個口度含住，佢聽我話含住。我老公開始講嘢啦，叫老公，以為老婆喉嚨痛，老公講不出一日，佢仔開始講嘢喎，哇！打通經脈即刻嗱，即係佢一見到老豆原來識講嘢嘅，佢即刻講嘢。咁所以個問題喺佢阿媽度，個媽講嘢太多，係嘛？嗱，所以當你解決個屋企咧，呢啲心理會發生改變嘅，所以互動就咁樣，即係我變一啲會影響你變一啲嘅，即係會咁樣出現嘅。所以我覺得我哋中國人咧應該諗下，其實屋企唔好嘅，亦都係互相影響嘅，但係好都可以互相影響嘅喎，唔好諗得咁差喎，係嘛？點解我哋唔諗一啲嘢係互相影響好嘅發展喺我哋屋企裏邊咧？咁呢個就係大家合作容易出現到咯，係嘛？好啦，仲有冇問題啊？有，歡迎你。我想問一問嘅，咁我個仔咁就中3，咁其實都有俾零用錢佢嘅，但係咧佢次次咧就使到中間咁啦，佢就冇晒錢，佢連返學錢都冇，咁變咗迫於無奈，我真係要俾咯，咁我冇辦法唔俾啊，咁我想問下用咩方法去叫佢去負翻啲責任咧？佢好似唔知痛咁樣咯，但係我因為真係要俾佢返學噶嘛。嗱，呢樣嘢係好值得研究嘅，就係咧，你仔幾多歲先？14，中3OK。嗱，呢個年紀咧就係潛伏期之後，潛伏期一個唔中意講嘢，中意同性別嘅人做朋友，中意新嘅技巧，但係佢已經過咗啦。咁唔排除咧，佢喺之前嗰期咧，佢好中意享受即係使錢，中意做佢中意嘅嘢，所以變成咗個性格就係佢覺得屋企一定供應咁做咁幾個辦法啦。第一個辦法，消極嘅辦法，譬如你每個禮拜幾多錢㗎？一個月或者幾耐？哦。所以就話佢嗰啲錢係可能增值，可能真係有時候翻嚟大概一個月800蚊到咯。但係我睇過嗰啲數，佢都係攞嚟食嘢嘅咯。呢啲正正係零用金，即係佢唔使用錢。嗱，如果佢唔使用錢，咁佢全部有晒飯嗱。咁當然啦，我鼓勵你
本來係好嘅，屋企啲飯係營養啲嘅嚇。不過如果你要進入人際咧，有時同朋友一齊食飯，再高班啲咧，特別中三都算高㗎啦嚇，要練下咯，係嘛？咁如果真係你俾錢佢，而佢又使晒咧，咁好簡單啫，你咪下個禮拜扣翻啲咯，係嘛？咁譬如每個禮拜俾，譬如假設200蚊啊，或者100蚊。咁佢使多咗，佢問你即刻攞，你俾咗30蚊佢，咁下禮拜咪得翻87咯，係嘛？因為上個禮拜透支咗30啊嘛，係嘛？即係你咁樣令佢感覺到，咦，都有個意義喺度喎，咁樣多過話使晒就算數，係嘛？咁第二樣嘢就係你亦都俾佢一個鼓勵，就係如果你好準確啊，用嘅錢係竟然間冇用晒，啊，咁啊送個印花俾你，啊，儲齊4個印花就獎10蚊俾你咁樣。嗱，有時呢啲細路仔咧係中意人哋睇得起佢嘅，嗱，因為你講個字眼話，如果你管得到你自己啲錢咧，我只有對你更大信任，再俾多啲你管，係嘛？如果你管咁少錢都管唔到，我只有俾少啲錢你管嘅啫。一切咧係你影響個結果，唔係我影響結果嘅，我係被動嘅，係嘛？你管得好，我自然越嚟越信你，俾多啲你咯，係嘛？咁當然啦，我都要你研究下你個仔做決定嘢嘅方式啊，嘅思考啊，嚇，譬如佢有冇睇清楚係要嗰樣，譬如隔離街已經平好多，佢有冇睇清楚咧？即係佢做選擇嘅時候係咪一個好太過分快用直覺嘅人咧？呢啲都要研究下。如果唔係，第日咧肯定你個新抱都好快娶咗噶啦，係嘛？嗱，即係呢啲嘢咧，你要多啲留意下，即係唔係講笑啊？因為佢犯咗直覺咧，你突然間叫佢慢慢諗係唔識㗎，即係佢冇心機嘅嚇。即係嗱呢啲嘢就係，我覺得每一個小嘅錯誤咧都唔好睇小佢，佢變做大嘅挑戰嘅時候就係大錯誤嚟㗎啦，係嘛？所以我寧願佢小錯誤嗰度叫佢留意下佢自己嚇。所以頭先嗰個日記好好就係問下你使嗰筆錢係點樣決定嘅咧？係幾快？譬如15秒我就揀咗啦。抑或我第3日至買嗰樣，我諗咗2日。你要寫少少介紹咧，咁你明白呢篇文章嘅作用啦。就係呢個細路仔其實已經揾到啲方法對付佢自己㗎啦。咁呢個係佢自我管理咯，係嘛？好啦，仲有冇其他問題？哇，好多！好，歡迎你。我哋都仲有個 online 都有問題。係啊係啊。現場先啦，好啊，你做先嚇。獎勵咧係唔好用一個外在式嘅獎勵，要內在嘅獎勵。大家咧真係好多都會中意你做一份嘢，我俾5毫子你，俾1蚊你。咁或者你練一個琴，我俾5蚊你。咁但係呢個係一個好外在噶嘛。咁但係即係幾時開始？即係好似頭先又話鼓勵佢哋做家務係可以俾錢，等佢學識賺錢喺屋企。咁但係呢個轉捩點係點樣咧？即係我當然唔贊成做一個補充練習俾5蚊啦。咁但係呢個轉捩點係點？還是係學習上係冇嘅，只係幫家庭貢獻先至會有得賺錢咧？嗱，咁樣睇法。嗱，首先講現錢先。都要考慮一個問題，未必即刻用眼見嘅現錢，因為唔排除佢拎翻學校咧。學校未必好滿意嘅，因為影響其他同學咧，好擾攘啊！佢哋個個都翻屋企掠就弊啦嚇。咁反為可能係一個現金咧，但係一個記錄嘅帳嚟嘅啫嚇。咁第日買嘅時候喺嗰度扣，係你嘅意願買。咁但係你啲錢喺我度嘅，但係我都寫咗個記錄喺度，譬如12蚊咁樣。咁第一超級市場，你真係覺得好想買嗰樣嘢，我覺得值得買嘅，就喺嗰度扣錢出嚟買啦咁。但係就唔係俾現錢去過手，可以咁諗。不過再大嗰啲咧，我諗學校都俾嘅。因為上到4年班，特別4年班好多都有屋企鎖匙嘅，即係咁，所以有時咧佢都有可能性咧去買汽水買咩，屋企都會俾佢有權用錢啊。不過如果你話學術咧，讀書唔應該俾錢嘅，因為呢個係佢嘅責任嚟嘅。除非咩咧？除非係佢有一個創意嘅發展嘅嘢，咁又唔同。嗱，例如佢頭先我講嘅寫文就係啦，即係佢創作到啲嘢唔係功課嚟嘅，但係額外嘅功課佢照交晒嘅喎，係嘛？唔代表做啲唔交功課嘅喎。佢樂意咧，好想自己試下，睇下你欣唔欣賞。咁當然咧，如果到咗個程度係你覺得比一般同學嘅心機係較高嘅，咁啲值得咧係俾呢個獎金或者獎品俾佢。
而唔係話咧，哇！佢攞嗰個功課嗰邊嘢嚟計，呢度交咗佢咁俾你咁樣，咁就肯定唔俾10蚊啦，咁就唔同嘅，係嘛？所以嗰個特別嘅欣賞咧，係隨住個作品嘅水準嚟決定嘅，係超越一般細蚊仔嘅心機嘅。不過我就覺得呢個時代咧，可能有啲家長已經默默地已經俾緊好多錢細蚊仔嘅，不過叫佢唔好講俾人聽嘅啫啊！反為我哋要面對嘅問題就係佢嘅金錢價值觀係點樣，係嘛？譬如攞嚟炫耀咧，就一定唔好俾佢啊，因為要傷咗其他人唔中意呢個朋友仔咧，佢冇咗朋友啊，呢啲都要小心個反效果咯啊！所以有時個 supervision 幾緊要，你俾咗要問下佢用成點啊，有冇人知道啊？其他啲人點講啊？有時你都要明白下好啲咯。好啦，係咪仲有一位？係你講啊啱。我個情況係實質嘅，個仔就對金錢嘅價值。咁個情況就係佢問個同學咧，就借咗，因為唔夠錢食飯，就借咗10蚊。跟住到第2日，佢就同我講，佢話我今日就會還翻10蚊俾同學，跟住我會俾多2蚊服務費佢嘅。咁跟住我阿媽，即係我係阿媽就梗係好嬲啦。我話：哇，你個同學咁係 friend 先借錢俾你，你乜理由要俾服務費佢？咁人哋幫咗我俾服務費佢係好應該㗎。咁跟住我就停咗喺度啦。停喺度啦。我就停咗喺度啦。嗱，呢啲係小朋友裏邊咧，佢哋覺得呢個係佢維持關係，借住你借個錢，我又俾翻個更好利益你咧。佢覺得係 upgrade 咗佢友情嘅嚇，咁未必等於係一個商界嘅意思咧，就係加重利息啊，即係嗰啲冇呢個意思。不過盡量咧，嗱呢個係原則性嘅問題，就係學校嘅角度睇咧，盡量唔好有借錢嘅嘢，因為借錢代表咗一個權力轉移啊，即係咧，即係你係債仔，我係債主咧，好自然你要聽我話嘅程度會多咗嘅，係嘛？所以如果有咁樣發生咧，佢呢個友情咧，已經加入咗一個利益成分嘅友情，唔係真正朋友㗎啦嚇。可能再耐啲嘅時候咧，佢借嘅錢越多咧，佢為佢做其他啲嘢嘅，係嘛？因為佢驚第日冇咗呢個，一來追債啦，二來佢驚冇咗個朋友啊。所以最好嘅辦法就係，如果嗰次即係冇帶，要用，即係我諗寧願鼓勵佢。如果真係學校要俾嘅話，講俾先生聽，學校會豁免佢聽日節交。可能好過由同學嗰度借嘅嚇，因為我諗個先生如果真係知道成個真相咧，佢都寧願考慮用學校嘅權咧去令佢遲啲交嘅，好過佢去問爭同學錢嚟借嚟交學校嘅錢嘅。我諗個先生未必同意佢用借錢呢個方式嘅，係嘛？咁所以我覺得有時咧，我哋都要考慮埋人嘅一個環境係咩環境，係有同學嘅環境啊，有學校嘅規矩裏邊嘅環境咧，考慮埋喺裏邊好啲。我最擔心嘅就係呢個錢係造成咗第日另一個後遺症啊！第一就係佢借慣咗，嗱借慣咗喺兒童心裏邊好容易出現嘅就係咧，你今次唔借，上次都借，咁就變成咗 rule 嚟嘅，一個例嚟㗎啦。咁同樣地就變成咗其他人嘅例啦。咁你唔 friend 啦，佢借俾我，你唔借俾我，啊弊啦！一件2蚊咧，10蚊咧，揦着咗好多人有份喺裏邊，嗱唔值㗎。係嘛？即係我哋大人睇到呢個局嘅，好容易係，因為一變成咗個恆常法嘅時候咧，咁呢樣嘢就走唔甩㗎啦。咁好多人就係受苦喺裏邊，同埋裏邊唔開心㗎啦。啊，有時我哋諗喺學生訓練裏邊咧，我好着重教呢啲嘅就係，你有冇諗到你嘅行為影響幾多個人咧？你要諗下呢樣嘢，幾多個人咧？咁唔好處仲有幾多咧？要諗埋。咁卒之最後結果就係，哎呀，咁我唔好貪方便咩啦。我寧願承受翻去認我冇帶乜嘢，可能嗰個仲好，係嘛？嗱呢啲我諗我哋家長有時都考慮下個細蚊仔佢處境咯。好啦，其他有冇嚇？網上嘅家長其實好多問題嘅。我揀啲問呢，咁樣呢，就係有個家長就問佢個仔女成日都同佢講唔夠錢使，唔夠，咁點樣應對呢？如果個小朋友成日同爹哋媽咪講，我唔夠錢使啊，啲零用錢唔夠啊。好簡單，你話得我唔夠錢俾咯嚇嗱，即係話咧，因為我預咗俾你咁啊，你俾我預咗嘅仲要多，咪唔夠錢俾你咯，係嘛？即係話咧，你呢個問題
係你要幫我解決我嘅問題，只可以解決到你嘅問題，係嘛？譬如我覺得細路仔唔應該使多過一個禮拜幾多錢嘅，你要求再多過，咁冇預俾咁多你嘅喎，咁除非你解決咗我呢個煩惱，咁你就可以攞多啲錢啦，係嘛？嗱，當然啦，你話咁啊激死咯，個仔咪好嬲我咯，咁嗱，老實講咧，乜嘢都令到仔女嬲㗎啦，你唔俾乜佢都嬲㗎啦，唔好講錢，係嘛？所以你要預咗咧，將呢個嬲撥開一邊先。呢種嬲咧就唔係關係嘅嬲嘅，係對個問題唔認識底下嬲嘅啫。呢度唔同，係知識上嘅嬲，就唔係關係嘅嬲嚟嘅。只要解翻明嘅就唔嬲㗎啦。譬如你話俾佢聽，你話咧你仲要多啲錢咧，我諗你都諗到有啲錢要用嘅，不如你寫低俾我等我諗下唔同嘅時間裏邊咧揾機會就買俾你啦，譬如你生日啊、聖誕節啊咁樣，係嘛？咁即係話咧。咁樣大家贏喎，橫掂我諗禮物俾你，我都唔識諗，係嘛？你早啲寫俾我，我就慳翻好多時間諗，驚送錯你唔中意仲弊添咁樣，係嘛？但係咁樣我又冇幾百萬俾你咁多嘅喎，咁樣我係20蚊嘅啫喎，咁樣你都考慮下20蚊買唔買到喎，咁樣嗱呢啲互相傾偈咧，即係可能係30蚊成交嘅，係嘛？咁但係個好處係你哋仍然都知道，大家都係積極地對呢個不滿咧係做咗溝通。嗱，記住呢樣嘢，積極地，而唔係咧，我真係覺得你都未揾錢就亂使錢咁樣，我費事睬你以後。嗱，你冇積極啊，你係消極啊。咁以後呢個細路仔一係就偷，一係掉轉頭嗰陣成日問人借，一係為咗滿足自己中意咧，佢可能不擇手段啊。我識好多中學生咧，一早中3啫，已經決定咗去麥當勞做嘢噶啦。話我費事問屋企攞錢，屋企阿媽咁煩係嘛？即係佢哋已經做咗一個唔一定好啱嘅決定啊，就因為冇溝通，消極啊，係嘛？所以寧願積極，所以你多啲問佢，你仲有啲咩要咧？多啲問我咁樣，咁你唔俾嘅咁樣，我話我諗下點樣俾法啫，我諗下點樣俾法啫，因為我俾咗一樣嘢好多你嘅，就係關心啊。其實好貴嘅關心係嘛？嗱，即係佢話係咩咁樣？你話我去出邊關心病人，我賺好多錢㗎，我呢度免費㗎，所以有時佢會笑咗上嚟係嘛？嗱，呢啲係你哋嘅傾偈方法咯，係嘛？好啦，仲有冇咧？另一條咧就係一個9歲嘅男孩子，佢對錢好緊張嘅，即係如果參加咗啲活動係要繳費嘅咧，因為一啲事例如病咗啦，冇去到個小朋友就會情緒起伏好大，好焦慮。咁喺呢啲情況底方下，點樣可以引導佢對錢嘅諗法？即係其實有陣時有啲嘢比錢更重要嘅咧。但係佢好想參加。我諗係嗰個情緒起伏好大，係因為佢交咗錢，而佢冇得去，即係個錢蝕咗。係啦。嗱，呢啲係好好嘅討論嚟嘅，因為裏邊嘅地帶就係其實佢啱嘅喎，係嘛？佢俾咗錢。但係可能病啊，或者某啲嘢咧去唔到，佢都好唔抵。而嗰邊咧唔會退款嘅，因為嗱當然啦，要教佢明白點解人哋退唔到款，因為你唔去咧，人哋都要買嗰啲嘢，或者預個車位咧補唔翻人落去，人哋都要用多錢，因為呢係你報名嘅，人哋係收你報名嘅，係咪？人哋冇逼你報名嘅喎，所以人哋冇錢俾翻你係有人哋嘅理由嘅喎，嗱，即係一定要聽個理由，嗰個理由係充分的。係得嘅咧，我哋要接受人哋嘅理由嘅，係嘛？咁當然你話好唔抵啦，好唔抵嗱，呢個的確咧係情緒啦，係嘛？人生裏邊好多嘢都係趕唔到嗰班車嘅，要下班車嘅。咁啊，下次記得去咯，係嘛？咁當然好唔抵喎，咁我今次點解決啊？咁樣咁下次之前，我哋揾一啲嘢差唔多嘅興趣都唔細嘅嚟打發呢段時間。譬如呢個禮拜6去上唔到車啊。去唔到，譬如假設中咗 Covid 去唔到，係嘛？但係交咗錢，咁不如就係用呢個禮拜6去唔到，我哋諗一啲屋企好中意做嘅嚟打發呢個禮拜6咯。即係人生永遠都係咧，想得嘅嘢唔係即刻得到嘅話，不如轉咗個計劃，某啲嘢行咗嚟呢段時間先，第二次做翻嗰樣嘢，係個調位嚟嘅啫。嗱，有時咧，我諗呢個係童年要有嘅訓練嚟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乜都即時得。如果唔得就冇辦法接受到，咁做人真係好痛苦啊！我寧願佢喺輕輕痛苦嗰度咧，去降低佢個痛苦感覺，就係接受到，係嘛？好過佢第日咧少少嘢都好痛苦。咁第日
我肯定係呢啲錢唔係多，第日再大件事啲，我唔知佢點搞，係嘛？所以啲跳樓全部咁樣嚟嘅，就係連啲細嘅痛苦都頂唔到，再大啲就唯有跳樓噶啦，係嘛？所以寧願教佢接受一樣可能都有少少痛苦嘅嘢，係嘛？咁當然啦，爸爸媽媽好緊要一樣嘢，你哋要預備定啦，呢一世都要講嘅。咁你有冇咩都幾痛苦嘅以前？你點捱過？被追唔到阿媽嘅時候，你點捱過？係嘛？你一定要有你個古仔，只要你個古仔有說服力㗎，話俾佢聽。譬如我想去英國讀書，我屋企阿公冇錢供我，真係冇，我都去唔成嚇。咁後來我都係喺香港讀嘅啫，咁到而家我都冇辦法，係嘛？我想讀大學我都考唔到咩？即係你一定要有你個故事㗎，只要你個故事就可以感動到佢嘅。如果唔係，佢話你又得一大把錢揞揞腳，10蚊都唔俾咁啫。嗱，佢一定會覺得你係揞揞腳嘅。你要俾佢睇，我都有揞唔到腳嘅日子啊，係嘛？即係俾佢知道下嚇。咁其實呢個都係親子關係嚟嘅喎。佢可能好自豪啊，就係我有個爸爸，佢能夠喺佢好難過嘅日子裏邊，佢度過咗。今日佢一個心理好健康嘅人，起碼仲係一個好識愛仔女嘅爸爸，係嘛？嗱，呢啲故事咧係好靚嘅家庭故事，要 keep 呢啲故仔嘅。有時喺不幸裏邊咧，係讓佢珍惜呢個屋企嘅，係能夠擁有到呢個歷史喺裏邊咯。好啦，仲有冇其他問題啊？係有，歡迎，好踴躍。係你好，你好。咁我有對孖女嘅，孖女咁兩個性格咧係完全相反。咁如果對於金錢咧，有一個咧好着重。一個咧就覺得誒冇所謂啦，所以譬如佢哋夾錢買禮物俾我咧，家姐咧就可能俾5蚊，佢阿妹你俾多啲啦咁樣，家姐又阿妹又冇所謂，咁我俾15蚊啦。但我作為家長應唔應該干涉佢哋咧？嗱，好傾嘅問題，好傾嘅問題。嗱，我即刻聽咧，即係我經驗諗咧，就係嗱，佢要兩個唔同咧，會繼續更多唔同嘅嚇，因為人係唔中意冇咗獨特性嘅。雖然個樣係孖女。但係我要更加俾佢睇到，我哋兩個好易認出唔同嘅啫，係嘛？我有角叻，同埋咁樣冇咁容易妒忌嘅，因為同一樣嘢叻咧，就會有分到高下嘅嚇。你打羽毛球打乒乓波冇得計嘅，咁呢個佢嘅理由嚟嘅嚇。好啦，嗱講翻錢啦嚇，一個咁闊佬，一個咁孤寒啊，5蚊15蚊，咁但係呢個係佢哋嘅遊戲嚟嘅喎，佢遊戲嚟嘅喎，你諗下喎，俾5蚊。即係攞着數嗰個，其實咧公心計啲咧。如果我同佢傾偈，我話你好唔着數喎，好唔着數喎。因為點解咧？如果呢個事俾人哋個個都聽到，你只係叫做孤寒啫，係嘛？咁佢係大方，真係唔抵喎。嗰5蚊雞就輸咗俾佢。賣咗大方俾人，大方好貴嘅，其實點知5蚊啊，係嘛？嗱，我會同呢個小朋友慢慢傾下，其實賣得平咗啊，你係嘛？你5蚊就出賣你，叫孤寒，佢叫大方係嘛？係啊，貴啲啊，唔該係嘛？嗱，咁樣同佢講笑啦。嗱，大個啲再大會成熟嘅，唔值為咗5蚊嚟出賣自己一個本來係公平。甚至到愛媽媽嘅爸爸，俾人誤會咗孤寒，都唔抵係嘛？嗱，當然啦，仍然叫佢，不過你可以考慮，因為佢願意啊，你又願意，但係起碼願意嗰個咧已經得咗個好美麗嘅稱呼啦，就係佢好就到人，係嘛？佢能夠體諒到你唔係好捨得，佢體諒到啊，佢性格好好，但係我好困難去諗你咁做咧有啲咩好好嘅欣賞，好困難，我想嘅，但係諗唔到啊，係嘛？不如咁樣啦，不如考慮下第日變一變啦咁樣。嗱，譬如好簡單啫，遲早阿媽都再生日㗎，有排未死係嘛？咁你出年不如為出年儲定5蚊啦，係嘛？好容易啫嘛，好容易啫嘛。每日儲1毫子啊，都儲到36個幾啦，係嘛？即係幾日至儲1毫子嚟頂嗰5蚊，係嘛？不如而家早啲整定一個咁嘅記錄，係嘛？每幾日就儲1毫子。咁你頂住嗰5蚊啦，咁樣啊真係得㗎喎。當佢咁做嘅時候咧，佢識得啦。我識對付我自己唔捨得呢個習慣。嗱，人咧要學某啲習慣咧，唔關你事嘅，好細個就有嘅，唔知點解天性。有啲人中意慳，有啲人唔中意慳嘅。
但係識對付。如果佢造成咗唔好影響嘅時候，我要對付佢，係嘛？如果對付佢成功咧，你個自我管理好好嘅喎，人哋都唔覺啊！因為你又俾咗10蚊，佢又俾咗10蚊，都唔覺。原來裏邊係背後有個故事嘅，係嘛？其實呢啲故事係構成個智慧嘅，就係佢識得點樣搞掂佢自己，係嘛？嗱，所以我鼓勵你個女試下咁諗啊。當然唔一定要咁樣，仲好多辦法嘅，係嘛？但係當識對付之後咧，你嘅自信增加好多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呢個比較慳嘅細蚊仔咧，定係喺群體生活裏邊咧，都幾麻煩嘅。譬如夾錢食嘢好明顯啦，係嘛？你話哇叫4餸1湯，哇陰公啦咁樣，我仲冇乜嘢飲過啫喎，咁又夾咁多咁樣，咁佢真係住食咪搞到佢係嘛？嗱，即係佢一定好吃虧嘅，將來佢會係嘛？或者係喺找錢嘅事裏邊，佢好計較啲零頭，會好慘係嘛？咁所以如果唔早啲對付咧，第日只有越嚟越放大嘅時候出現啦，將呢個小毛病第日變成人生嘅大事，咁就好唔抵啦，係嘛？所以你及早睇到好嘅，所以我鼓勵大家就係咧睇5年，就係睇到呢個習慣繼續落去，如果變本加厲落去，會造成乜嘢咧？其實有啲跡象睇到啊！你同舊年前年對一對就知道噶啦，係大咗嘅。哇！再落去無窮盡嘅喎，一個人生隨時到90歲至死係嘛？咁呢啲變成咗好多事會發生啊！因為咁樣快樂減少咗，咁就好唔抵啦，係嘛？好啦，仲有冇其他問題？相對仲有一個問題就問，如果將家務同錢掛鈎嘅話咧，但係其實家務係每個家庭應該都要承擔嘅責任啦，會唔會養成咗一個習慣，就係唔俾錢就唔會做家務，就價值觀可能會扭曲咗？啊，呢個好好問題啊！我試過有諗過呢個問題，深入啲諗。有啲細蚊仔提議話炒咗個工人啦，等佢哋分佢啲人工啦，係嘛？啊，即係好有創意啊！講得好有創意，咁又慳到啦，慳到筆啦，係嘛？即係我啊洗碗乜乜咁樣分咗老豆咁樣。嗰個爸爸聽完之後，個心暗好開心，暗啊，扮好唔開心，個心好開心。啊！你哋真係好難得喎。不過我擔心你唔做功課喎，我擔心你有個理由喺度唔參加啲有益嘅嘢喎。你話唔得閒喎。嗱，於是個爸爸好叻啊，佢話咧就係應該做好一件事，最重要嘅日子就用嗰個日子嚟做，唔好用咗第日嘅時間做咗而家嘅嘢，係嘛？如果你唔交功課，好多嘢好有益嘅，你話冇時間，因為做家務。咁雖然係賺到錢，係應該有添，係嘛？但係你蝕咗喺今天啊！你應該賺到就係你今日為你以後嘅前途啊！你蝕咗，咁樣萬萬不能。你賺咗幾千蚊都係冇意思嘅。於是個爸爸反問佢：你賺咗家務當你幾百蚊啦，咁少唔好講幾先，攞嚟做乜咧？攞嚟做乜嘢咧？如果你嘅理由好大，我就支持你。佢純粹攞嚟食嘢啫。咁屋企冇嘢你食咩？係嘛？嗱，即係我哋要挑戰啊！就係咧一個好嘅提議，但係佢會唔會被一個更好嚟駁低佢咧？要教佢思考啊！嗱，呢個就係錢帶嚟嘅智慧啊，係嘛？用得啱唔啱喺呢個時間？所以個 when 好緊要，係咪呢個時間用咧？因為第二個時間至用咧係唔同。於是一知個仔女同意就係都係繼續請工人。但係咧，佢哋覺得一樣嘢就係咧，佢話我哋做家務嘅原因咧，係為咗證明我能夠自立。如果第日去外國讀書、外國生活，或者第日我冇工人，我能夠做得到。咁後來我識呢個細路仔，而家讀緊社工，佢話咧，如果當日啊，我唔做家務咧，我今日咁收入咁低咧，舊時有工人咧，我諗我係抑鬱症嘅會。因為以前嘆得咁緊要啊，突然間冇咗，我會抑鬱嘅。好彩當年咧，我肯幫我阿媽咧係做家務。其實呢個家庭好痛苦嘅。當佢做緊家務咧，洗碗嘅時候，佢阿婆嚟探佢啊。阿婆睇到喊喎，阿婆話：佢話咧真係虐待哦咁樣。哎呀，你話呢個文化幾陰公啊？阿婆見到個孫仔，佢話虐待佢嘅孫啊，即係喊喎。嗱，你話呢個衝擊幾大啊？係嘛？
即係個文化嘅衝擊幾犀利，即係一個好嘅行為，竟然間係被另一個人即係評價為一個冇意思嘅行為。所以我呢代大家做年青嘅家長咧，我哋一定要揾到個出路。即係有時我哋都要脫離咧一啲被人哋綁住我哋嘅諗法，係嘛？但係嗰個仔係你嘅，個女係你嘅，始終係你負責嘅，係嘛？嗱，因為係你嘅，同埋有一日佢都會向你追究嘅。點解你當時你唔俾我？係嘛？有時呢個係彼此嘅，你做得好，就算有一日佢藐藐嘴唔洗碗都好，卒之洗完之後，有一日佢真係會打電話多謝你嘅。今日我識得自己做自己嘢，全靠當日你要我咁做。所以做家長係買期貨嘅，唔係睇咁短時嘅，係嘛？即係第二日嘅回報好高嘅，唔好睇而家覺得都唔係好大收穫，唔係咁睇法。係嘛？問啲財經專家就知道。好啦，時間夠啦，係嘛？係啊，余博士你好醒目。好中意大家一齊傾偈。網上仲有幾條問題嘅，不過咁時間真係好有限啦。咁我哋好多謝英華書院借出呢個地方俾我哋啦。咁我哋有請Alison 啦，致送一個少少嘅紀念品俾余博士。多謝今日余博士咁精彩嘅分享。多謝大家。咁咧頭先講漏咗一個好緊要嘅咧，就係呢一個工具咧係免費嘅。咁希望不過我哋之前嗰個咧，我都講埋呢個啦，因為我哋之前都係免費嘅。不過有好多家長咧填嗰個 form 或者名啊或者電話嘅時候咧就唔小心，咁就變咗咧，其實嗰個過程就帶俾同事都好多麻煩，同埋其實重印嗰個卡嘅嗰個收費咧，我哋其實付出咗嘅。咁我哋希望咧大家咧都可以小心啲，即係盡量如果你哋決定咗參加嘅咧，就認真啲去對待呢件事，因為其實對個社會係有成本嘅。不過希望我哋鼓勵多啲同學同埋多啲家長咧，好似頭先余博士咁咧，就係講話有多啲溝通同仔女特別喺呢個議題上邊。多謝大家。